嘅魔術師林以，我係非專業嘅魔術師，我啲道具都係非專業。環保膠樽係偷我爸，環保紙杯係偷我媽媽嘅。你第二波補，哎呀，我飲啖雪碧先。雪碧好似唔健康噃，我將啲雪碧變走先。慢啲慢啲喝，慢啲慢啲喝。冇雪碧飲，咁我飲牛奶啦。大家想唔想飲可樂啊？咁我變一支飲健康嘅可樂啊！媽咪變手啲，媽咪變靚啲，媽咪變手啲，媽咪變靚啲。